好啦，咁話咁快咧，就嚟到我哋呢個營地啦，貝澳營地啦，係啦。咁咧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啦。咁咧營區範圍咧就喺呢度集嘅後邊啦。咁咧我而家都會帶大家入去一齊去望下我哋嘅營地啦。好啦，咁話咁快咧，就嚟到我哋嘅營區啦。咁咧，我哋咧今次係分配咗26啦，同埋27號嘅，係啦。咁啱啱所講到嘅張紙咧，就係呢張啦。咁咧就係一張許可證嚟嘅。咁如果你要去即係即係租用一個營區咧，咁就必須要申請呢張紙先啦。咁同埋咧，你要喺1個鐘頭內咧就要去起營嘅。咁唔係嘅話咧，個營區就會冇咗噶啦。咁我繼續同大家去睇一睇啦。咁喺營地呢一度咧，咁其實大致上咧都好乾淨嘅，因為逢星期逢有一個日子啦，咁都會有即係關閉成個營地去做一個清潔嘅。咁所以其實乍眼睇咧都好乾淨啦。咁咧，同埋喺我哋嘅營地隔離咧，其實就已經有垃圾桶噶啦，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嘅衞生情況咧，都真係幾滿意嘅，係啦。咁同埋有得聽住海浪聲咁瞓覺啦。等我先嚟介紹一下山夜無痕嘅7個原則，分別係出發前嘅充分計劃同準備，喺正規山徑同營地上行走同埋紮營，妥善棄置廢物，保持原有風貌，降低用火對環境嘅影響，尊重野生動物同埋顧及其他遊人。咁我哋喺使用營地嘅時候，記得要帶走自己嘅垃圾啊！正所謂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因為唔係每一個營地嘅垃圾桶都會每日有人嚟清潔，所以將垃圾帶返市區先至棄置，唔單止可以減低對環境嘅污染，仲可以減低清潔工人嘅負擔添。同時間亦都唔好將食物嘅殘渣就咁棄置喺野外，因為咁樣可能會令野生生物例如馬騮同埋牛隻認為人類係可以提供食物俾佢哋，從而可能令到佢哋失去咗覓食嘅本能。亦都可能會令到將來嚟行山嘅人士帶嚟危險，所以為咗顧及其他嘅遊人同埋保持最原本嘅風貌，要記得好好咁樣預先計劃行程，從而可以預先減少帶上山嘅包裝紙，例如用食物盒重新包裝食物先拎去營地，咁樣就可以避免喺營地入邊製造大量嘅垃圾啦。咁如果我哋真係製造咗垃圾，咁應該又點做呢？咁其中一個做法就係自備垃圾膠袋，帶返佢哋出去市區嗰度再作處理。又或者當你哋喺營地嗰度見到有垃圾桶嘅時候，亦都可以幫忙執起垃圾，再放返入去垃圾桶嗰度。